算，你哋有冇啲咩梦想或者目标啊？我要环游世界。梗系唔系啦，做翻三次合咗头奖，边个够退休？嗱，我咧就想成为一名名留青史科学家，发明呢个停止时间嘅机器。我咧就冇你哋咁有大志嘅，我净系想嫁个富婆，食软饭，娶个二奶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博士喎，等咗咁耐，你梦想系咩啊？我啊，我要成为最强嘅 YouTuber， 拍好多好多。做 YouTuber 谂多咋你？听朝准时翻学啦。喂，做咩啊你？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哇！起身啊！我找到个梦想啊！佢成为最强嘅 YouTuber 啊！我哋由今日开始要拍好多好多嘅片啊！等阵，对于你嘅梦想，我唯一想讲嘅系，你整断咗我条腰。对于我哋要拍乜嘢，请问众兄家有咩意见咧？我建议可以拍三个男人喺街上面食西瓜，之后其中一个男人抌西瓜落地下，之后警察过嚟，以为有人死咗，将嗰三个人就地正法。嗯，系几好笑嘅，不过有啲无厘头。唉，唔得。我觉得其实可以啦。唉，我唔明佢哋谂乜嘢嘅，三个男人同西瓜唔好笑咩？我都几好笑嘅，其实。你攞咪装西瓜啊？你就系装西瓜，真系啊！不如我哋派啲企鹅隔人做数啊！你知唔知你讲紧咩啊？不如咁啊，我哋派三个女女喺沙滩度玩沙滩波。谂清楚再讲过。一个血气方刚嘅青年打打下波爆炸。唔系呢个，唔系呢个。有得教，隔人做数。No。你拍咧有影人喺百货公司喺度偷搞钱嘅。你好啊吓。我谂谂到啦，有堆人做做下功课发癫，用文具打交。闯闯。Yeah，Sounds pretty cool。咁都嚟啦。在座有邊位係唔捨得打錢去翻嚟？唔緊要，電腦特效可以幫補一切。你突然間兜嚟插到前面嗰個度，係啦，避開就啱啦。然後你兩隻手用力拍落去，支筆甩咗，夾起本書，兜嘢撲入前面嗰度，係啦，交叉斬，啱啦。然后两个一嘢兜嘢抛喺隔篱嗰个度，得唔得？好，其实喺条天度都几好玩，不过接受啫。简单啲嚟讲，我哋未晒义工。3, 2, 1, action！其实冇钱真系唔紧要，我哋得到嘅系回忆同埋经验。是啊，你讲得好啱啊！同你讲个秘密啊，
我哋呢個導演啊，使人唔使本噶，佢接住一個超能力者咧，次次拍科幻片嘅時候，要我自己嘔啲超能力出嚟代替電腦特效。嗱，等緊你咧，用多啲中氣，用多啲丹田，一下子下面爆出嚟，之後成身著曬光，跟黃色喎。Three, two, one, action！超人力好背噶，你咪见嗰啲其他人咧打交咪发晒光嘅片入边，嗰啲超人力都系我俾噶。你话系就系啊！试问有边个男人冇谂过征服呢个世界？既然我哋冇强大嘅军事力量。都冇令万民臣服的政治力量，倒不如用我哋一个小小的镜头，创造一个属于我哋的世界。这个世界可能是一班人为咗诸葛力量斗生斗死，甚至可能是一班坏学生用文具打交。总而言之，希望我哋所创造的世界可以博君一笑。